Hello，大家早晨，Welcome to my channel。今日我哋要開始我哋嘅行程，從吉隆坡揸車一路上到去泰國，一路上我哋會拍低唔同嘅美食風景點。好，而家我哋出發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呢個豬手係咪好靚呢？係咪有一啲似似地嗰啲泰國嘅豬手啊？我哋未到泰國㗎，連怡保都未到啊！呢度係宋溪啊，財記呢係出名食豬手嘅。之前我有嚟呢度食過一條白蘇公4.6K 嘅，可以睇下之前嘅影片響上右角。通常停親呢度嘅都係嚟食豬手㗎啦。A few minutes later.
Tomorrow.